1200蚊換晒呢一大堆嘢，呢部10年嘅豐田卡羅拉底盤做一個全面嘅整備，更換前面避震機同埋頂膠、防塵透、收包呢啲嘢，仲有機械膠嘅損壞，啲機膠爛晒噶啦，更換4個機械膠，下擺臂膠4個，下球頭2個，前平衡杆球頭2個，前平衡杆開口膠2個，仲有4個半軸嘅防塵透，全部更換好，人工費1200蚊就搞掂啦。呢個係車主自己買嚟嘅配件。如果你對自己買配件嘅質量係有信心嘅，並且係承擔得起配件售後嘅風險，可以自帶配件過嚟，我哋幫你安裝就可以啦。呢個價格到底做得合唔合適？